一 cut 出嚟就係。問題條 LTP 真係好多車。係。咁但係佢又好在咧，長期唔係唔喐嘅。又好好。你知唔知下邊嗰啲送俾粉絲嘅禮物嚟？係啊，啲人就會覺得點解你個車咁多？咩料都15分鐘。係啊，15分鐘。咁入翻甲洞就15至20分鐘。係啦。去招拉又15至20分鐘。係啦。我個本地人嚟嘅，全部都幫我識㗎。你有冇諗恰我啊？話俾你聽。哎呀，冇人啲樹啊！嗰啲學生全部都揸跑車嘅咁樣，咁啊死啦！咁係咪要買架跑車俾阿師？跟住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早晨啊！到底我哋由新威翻呢個甲洞嗰度翻工，有幾架車咧？冇錯有前面嘅鏡頭。端端其實咧，其實我可以咁講，係我哋屋企出翻 LDP 咧好方便，係一 cut 出嚟就係。問題條 LTP 真係好多車。係。咁但係佢又好在咧，長期唔係唔喐嘅，嗯。因為佢就會慢慢慢行咯。其實佢係多車啦，佢唔係塞車啦。但係我見到你嘅地圖都幾紅啦。佢用紅色嚟代表咗。係。咁其實以呢種要喐車嘅情況，應該係橙色嘅。係。咁啊，佢紅色應該停喺度㗎嘛。係。但我又見到佢唔係停喺度嘅喎，佢有間唔中行嘅停下喐下喎。停下喐下咁咯。係啦。咁啊，你睇下後邊有細路。其實佢又好好。你知唔知後邊嗰啲送俾粉絲嘅禮物嚟？係啊，啲人就會覺得點解你個車咁多載貨咁樣嘅？因為我哋除咗做影片之外咧，係都有做實業嘅。係實業嚟講咧，係做禮物啦，係。跟住就送嚟俾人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架車都要運貨嘅後邊。冇錯。係咁樣。你睇下，我好想俾人知道咧，馬來西亞其實嘅交通係點樣。其實好多人好有興趣嘅。哇！頭先見到有個電單車喺隔離飛過。係，冇錯。電單車咧，你而家睇下，一陣間佢經咗紅綠燈之後有一個電單車隊嘅時候咧，都幾犀利下。係。我哋依家嘅稍為時間佢晏咗啲啦，係。 9點幾鐘。嗱，後邊左手邊你有一架啦，先開咗，哎呀！呢幾闊㗎啦，咁樣樣。但係佢你睇下佢喺兩邊都會有車㗎。呢邊左邊一架嚟啦，你鏡頭追住啲電單車，係咪？一架已經算少啦，通常一班咁樣嚟嘅。係。咁啊，揸車嘅時候要好小心啦。就主要係小心電單車。我成日都好唔建議咧，有啲旅遊啊，即係過嚟玩嘅朋友咧，用國際車牌喺馬來西亞揸車。係啊，其實我覺得咁樣好危險啊。唔係，係千祈唔好高估自己揸車嘅能力。係。即係馬來西亞揸車，唔係非一般有車牌就可以揸到嘅，同你講。除非你預咗話有咩事，最多係孖打度啦咁樣。係，如果唔係咧，但係你孖打冇用喎，你唔識講喎。去到孖打嗰度，就識幫你搞啦，手語啊咩食咧。手語 body language。佢會幫你搞啊，呢啲簡單嘢有心諗，一日發生1000幾百單，係咁樣。咁跟住我正常講就話馬來西亞交通咧，即係經過 MCO 之後咧，的而且確係好塞下㗎。係。咁我哋之前由翻工嘅15分鐘咧，依家增長到咧30分鐘，係因為個距離自己搬咗啲人唔關事嘅。咁啊嗱，有一架啦，有兩架啦。咁咧，佢就我哋搬咗之後咧，就要30分鐘先至可以翻到去公司啦。咁但係其實so far OK 嘅，你都要話下俾大家聽咧。我哋最新搬完屋之後，先問你咩感受？即係住咗個零禮拜啦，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新嗰個屋苑咧好靜啊，好寧靜啊。咁同埋細細地咧，我哋咧所有嘢都唔需要，即係唔需要話執嘅好辛苦啊。或者係覺得係一個負擔就唔會咯。所以我覺得原來咧一間細細地嘅屋咧係啱啱好適合我哋3個人住嘅喎。即係你叫犯賤啦，係咪？唔係啊！喺香港過嚟咧就要住大大，依家要住細細咧就話覺得啱好。不過你從衣食住行幾方面開始分析一下。我哋都之前分析吉隆坡，我哋而家分析新維區。因為其實有人問過我哋嘅，佢話：喂，我唔揸車馬來西亞生活得唔得㗎？咁樣咧。係。咁我哋就專登搬屋體驗俾你睇。係為咗你呢句説話。係啦。咁我就發覺咧，我哋個屋苑咧，直情對面咧已經好多嘢食㗎啦。所以咧係行過去咧已經係有茶室啦，有日本餐啊，有韓國餐啦，係咩餐都有嘅。尋晚阿 Vincent 咧兩公婆咧，仲帶我哋去大班咧。冇錯。仲多。大班仲多嘢食。大班咧多到咧，即係你係好難估計點解你咁多食肆圍住喺晒同一笪地方嘅咧？咁我哋琴日咧就係食咗一個即係比較出名啲嘅茶室啦。咁樣咧就係跟住又見到日本餐又好食喎，哇西餐又好食喎，喂意大利餐又好食喎，仲有一個係西班牙餐又好食喎。樓下都有嘅。係啦。
咁所以咧係可以咧，你即係日一個月30日咧，你都可以喺大班度揾到你想食嘅嘢喎。我哋樓下除咗呢個食肆多咧，第二樣嘢多咧，就係按摩多。係喎，好多按腳、按骨啊、按摩啊、麻沙池啊，好多好多喎。近排咧，阿斯巴係比較攰啲，所以咧佢好適宜咧去按摩嘅。佢成日都想揾一啲按摩嘅地方咧去 relax。但係我哋冇用過，冇去過啦。冇去過。但係就見到好多啦。係啦。而且有一樣多就好多嗰啲按。你要壓咩咧？哦，原來係當鋪。嗰度啲當鋪啊。啱。好多當鋪。係。咁咧，唔知點解嗰度好多，佢哋話印度人嘅朋友咧，好中意當嘢喎。咁所以特別多當鋪，唔知係咪真啊？唔緊要啦，大家即係講翻俾我聽啊，點解嘅咧？咁樣佢一條街有幾間？係啦，我都想知點解樓下咁多當鋪嘅咧。係。咁其實嗱食嘅真係好方便，因為正落樓下已經係食㗎啦。係喎。即係唯一個美中不足咧，就欠缺咗一間大型啲嘅超市或者 NSK 嗰類嘢。啊，佢有一啲細超市，即係99啊嗰啲都有嘅，但係佢係欠缺一間係比較大型啲嘅。佢有嗰個咩 Eco-Mart 係嘛 Eco-Mart 同埋嗰個99係有嘅。係啦。咁但係即係一間稍為似樣啲嘅超級市場咧，唔知咁多人住嘅地方咁多車，點解佢冇嘅噃？佢係即係我講係唔使揸車啊，係即係唔使揸車，行嘅時候行到嗰啲就係冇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揸車出去，好似琴晚咯，我哋揸車去到大班嘅時候咧，咁就係好多生果檔啊咁樣啦，係咪？咁但係都唔係超市啊，都唔係超市。其實我發覺我哋嗰頭嘅大型超市係比較少，不過有嘅。阿 Vincent 同我講有，唔知爭幾分鐘都有嘅。係。咁我哋未熟啫。係啦。咁但係即係如果行路嗰度冇超市咧，呢個係唯一我暫時覺得嘅缺點啦。係。因為超市對一個日常生活嘅人嚟講好緊要啊嘛。係喎。咁好彩我哋公司樓下有超市。咁就即係抵禦翻呢件事啦。係啦。其實咧我又可以講喎，我哋屋企咧原來咧一轉出嚟已經係 LDP 呢條大嘅高速公路。咁呢條直路咧就一路直去咧，都唔需要轉彎咧就可以翻到公司㗎啦。我直頭真係冇轉彎。我有冇轉彎㗎？我一 cut 出嚟上咗 LDP 咧，就係一路直去，直去就到㗎啦。係啊。咁就話 default。所以係比較容易揸，但係就係比較多車啲啦。咁但係你揸車就冇咁費神啦。係。因為你唔識成日睇住邊度要轉彎，喺邊度食咧。真係直去。一味直去咁去咧，咁你就容易揸啲啦。即係個人冇咁嘥精神啊。係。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分享我哋嘅頻道俾大家啊！食係唔錯啦，咁買嘢爭少少，但係其實周邊都有啲好多小型嘅超級市場好多嘅。係。咁嗰啲商鋪咧。係啊，小型嗰啲。咁即係行嗰度除咗塞車會遠咗我哋同埋塞車啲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嘢唔習慣。係咩？就因為我以前嘅停車場咧，其實喺關科嚟㗎。哦，係啊。但係咧，依家個車位咧，就係喺等先啦，就喺高層啊，即係我唔好話幾多，即係總之係高層，住高層。住高層。咁咧，泊車泊高層。佢要咁樣轉，佢仲要唔係回旋轉喎，佢仲要係咧喺個停車場兜咗一個圈先兜到嗰個斜路再上一層嘅喎，即係佢唔係回旋轉喎。咁你變咗咧，我要揸好耐先上到我個車位。喂，但係咧，當其時咧，你又同人哋講話，哎呀！我想唔多人啊！我想咧住泊高高啦，我自己嘅心願嚟嘅喎。我終於體驗到咧，即係少人啲，冇咁逼車，但係泊高啲咧，就係我唔係話唔好，即係你會唔慣啊少少，即係會唔慣啦。突然間點會去咗咁高嘅咧？但係我見到咧，其實如果你話泊地下嗰層咧，都幾多車嘅。係，所以咧泊高有好處就少啲人啦。係啊，但係就耐啲啦。你揸到個關科咧，好似咧唔知翻咗甲洞㗎啦已經係。咁咧咁誇張。但係我哋泊嘅車位比較寬闊啦，咁啊舒適啲又冇咁多車啦。咁就都係一個好事嚟。我左右兩邊都冇車喎，即係嗰啲因為係我哋一個獨立位嚟嘅，係非常之開心嘅，見到一個獨立位。屋企咧行出去5分鐘咧，好方便。係啊，好方便，因為咧佢直情係喺一個地鐵站，我哋個屋苑位置啦，係2個地鐵站中間，所以咧你行邊個地鐵站咧，都係大概4分鐘到你係可以行到去個地鐵站，所以變咗咧阿哥哥咁樣咧翻屋企咧，佢其實喺學校咧搭嗰個地鐵翻嚟啊，咁係直情好快可以翻到屋企。佢行去地鐵站又得，行去一個叫巴士站嗰個，即係專線巴士站嗰個天橋嗰條咧又係啦，又係好方便嘅。咁咧變咗搭 Grab 都係好平啊！即係幾好近啊嘛，因為咁所以咧就係因為咁樣咧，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就方便咗我哋大家住屋間嘅距離。冇錯，所以有啲人話講，喂，我唔識揸車，我生唔生活得到喺馬來西亞？原來係可以嘅，因為你睇下你視乎你住喺邊。如果你譬如話新圍啲有地鐵線啊、巴士線呢啲咧，因為佢個巴士線唔係行呢啲馬路嘅巴士線，佢係真係有條橋貨佢嗰呢一架巴士嘅，所以就永遠都冇塞車嘅。但係你話到底新圍方唔方便咧，先嘛？
你覺得個地理位置點樣？我覺得佢地理位置係方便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有比較過，就話講咧我發覺我喺新圍出發咧，我去邊一笪地方咧都唔會話講好耐啊。咩料都15分鐘。係啊，15分鐘。咁入翻甲洞就15至10分鐘。係啦。去招拉又係15至10分鐘。係啦。我個本地人嚟嘅，全部都我識㗎，你冇諗恰我啊？話俾你聽。所以咧，人哋話講，你覺得嗰笪地方遠唔遠？就係睇下你由邊一度出發。係嘛？咁如果我由新圍，原來佢係可以去好多地方，都係比較方便啲嘅。係啦，我覺得就嚟翻到 Three Damasawa 啦。係啊，唔係我哋嘅阿娃 Damasawa，我哋嗰啲叫做 Three Damasawa。Three Damasawa。Three Damasawa。係啦，所以咧就係發覺原來係因為個地理位置嘅問題。我哋以前咧，如果喺 Desert Park 嘅時候咧，出去好多地方，即係你話近甲洞啊，梗係當然係近啦。但係如果你譬如話去Mid Valley 都係遠㗎，係嘛？咁所以就係睇下你由邊度出發咯。原來新圍呢一個出發點係 OK 嘅，係好就腳嘅。整體我都係滿意依家新嘅住屋搬環境嘅。係。但係其實我哋都未得閒去游水啊，做 gym 嗰啲嘢咧，係未得閒掂過，因為都仲喺度忙緊咧搞手啲屋嘅嘢啦。我見到佢個籃球場好靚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咧我都有少少 comment 嘅，唔係話咁讚嘅。好老實講咧，佢個即係嗰啲整體管理咧，太多都係啲學生同埋啲租客嘅 Airbnb 嗰類咧。咁個整體管理咧，就當然冇我舊底住嗰度咁好啦，即係咁理想啦。咁因為舊底都係多租客有嗰啲唔良好嘅行為嘅。但係呢度除咗租客，都仲有啲 Airbnb 嗰類咁嘅嘢咧。咁所以咧，當呢一個大廈一集咗，即係其實一個大廈一多人租啦，唔係自己業主啦，同埋係 Airbnb 咧，個大廈就會亂啲，會雜啲啦。係啦，咁樣。以前點解香港唔會咧？因為香港大部分都係業主啊，好少可租樓啊，因為租樓好貴嘛。冇錯啦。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發覺個問題就係，原來咧，因為咁咧，所以佢嗰啲即係即係所謂啲垃圾啦，唔好話咩啦，即係啲亂抌垃圾嘅情況係點咧？會相對多少少。多啲啦。但係整體雖然係咁啫喎，但係我又唔覺得佢污糟啊。即係我唔覺得有大廈會做嘅。其實我覺得我哋呢個屋苑都可能係新啊，嗰個好乾淨㗎啦已經。即係但係我覺得人嘅公德心係會爭啲嘅，因為佢哋大部分係租客唔係業主嗰類嘢啦。咁但係佢個乾淨程度係 OK 嘅，係 OK 嘅。咁我覺得呢棟大廈以咁嘅價錢咧，咁樣住咧都 OK 嘅。但係其實都唔算平嘅，講真，因為佢水新大廈唔算平。因為我聽下邊使講咧，佢話新尾區嘅租金咧係一啲都唔平嘅。其實因為佢相應佢比較方便，咁所以咧喺新圍區咧就係比較貴啲。咁如果新圍出邊 USJ 嗰啲就平啲，再出邊咧就再平啲咁樣咯。因為我哋屋企就正正喺新尾立觀啊，嗰個新尾大商場嘅隔離啫。咁咧而且對面就係學校啊，設計學校，佢好大對灣嗰個設計學校原來係好出名下嘅。係啊，喺馬來西亞原來係2間出名嘅設計學校，原來呢個對灣就係其中一間。咁所以點解佢話租金都多人租同埋唔平？因為不過個經紀人同我哋講咯，佢話不過馬來西亞好得意嘅，租金靚咧又未必樓價靚嘅。係喎。佢話樓價咧就未必會點樣升嘅有時。咁啊，即係都係咁樣，但係租金就個價錢靚咯。係喎。咁所以大家投資嘅朋友咧，亦都需要留意。所以呢條影片咧好有價值嘅。係啊。包括咗咧地理位置，我哋分析晒成個新圍俾大家聽。大家記住訂閱我個頻道啊！當然新圍仲有幾個好處講埋先。話你今次講新圍，新圍仲有一個好大嘅醫院啦。係啊。咁啊，吳生喺嗰度睇醫生。新圍 Medical Centre 啦。吳生、吳太佢哋都係喺嗰度睇醫生啦。咁跟住就而且有好多學校啊、大學啊，同埋呢個 Monash 嘅學校啦。新圍嘅 University 啦。係啦，咁尋日經紀同我講咧，哎呀 Monash 啊，嗰啲學生全部都揸跑車嘅咁樣，咁啊死啦！咁係咪要買架跑車俾阿師兄？跟住佢就諗死咯，我應該買咩車俾阿師兄咧？我諗住買架 Hilux 或者 MyV 嘅啫喎。MyV 咁跟住，所以即係佢個環境係唔錯嘅周邊，咁就都方便嘅。你問我住咗甲洞同埋新尾兩個比較咧，我用2個字就係比較方便同埋啲嘢嘅消費係比較平。係啊，主要價平啲。主要你問我係最大嘅感觸係呢兩樣嘢啦。咁你話花草樹木啊、交通嗰樣嘢點啊？其實又唔係話好大，即係大家都方便，大家咁啊。新圍我冇街市啦，冇聽到新圍有街市啦。即係新圍少啲話有街市啊嗰類嘢啦。係咪我哋唔知咧？我估啦，係咁樣。咁啊，跟住即係其他嘅嘢嚟講，我覺得都唔錯啦。咁樣即係起碼我覺得個消費起碼冇咁高先啦。即係因為你喺Park City咧。你無可奈何地有時為咗貪方便咧，都喺嗰度隔離食嘢或者買嘢咧。因為我發覺咧，我近排喺 Park City 食咗一碗牛腩麵咧，係30幾溝，咁我就覺得哇好貴啊！咁30幾溝係 OK 啦，如果一個大商場嗰啲地方。咁但係問題你即係你話有時你係
唔想送咁貴，但係你但求方便，你冇辦法用貴咗啦。係。咁但係如果依家地住呢個區域就係 OK， 你唔需要啦，即係你冇嘛，你可以好多選擇咯，你唔需要話特登為咗咁，唉死啦，因為咁樣而要用貴，因為貪方便一時之快咁，你又冇呢樣嘢咯。不過其實我哋講到尾都係為近啲阿哥哥，咁可以大家即係住埋一齊，又即係相聚嘅時間多啲，咁所以先會搬近啲啦。咁啊發覺原來呢度都有幾佢嘅好處喎。仲有一樣嘢要講就爭講漏咗，係就係咧住屋雖然細咗咧，但係我覺得真係好啲嘅。點解咧？佢個好啲係咩咧？其實我覺得呢個 size 係最好嘅，1000尺重啲，大家緊湊啲咧可以見到大家，大家個溝通會好啲。溝通嘅時太大咧。即係大家各自入咗房咩咧？其實係大家好少見到大家，嗰個互相嗰種照顧同埋感應嘅程度咧好低嘅。係啊。咁但係咧依家咁樣嘅情況之下咧，反而調翻轉咧，大家嗰種相處同埋溝通會多咗，成日都見到面或者坐喺隔離附近咧。咁我覺得個好處係咁，同埋你揾嘢攞嘢咩食咧又會容易啲啦。咁啊同埋即係冇咁多地方要打掃抹搞啦。當然你要唔介意一個簡單生活啦，係咁樣，係。其實講真啦，你話講細咗，其實如果你對比喺香港已經係大㗎啦。因為我哋都係1000或者1000鬆嘅，千鬆啲啦。其實佢嘅800幾900尺，等於香港1000幾尺㗎啦。係啦。咁咧但係呢種尺數，我覺得喺我哋3個人住嚟講咧，係幾唔錯啦。阿哥間唔中翻嚟嘅啫。冇錯。咁我覺得唔錯嘛，即係因為依家其實你有工作咧，你翻去都係食飯，我都冇食飯添，冇食飯，屙屎、沖涼、瞓覺3樣嘢。係啊，最多食下生果。係啦，咁樣就係咁多啦。但係屋企每日可能唔過2個鐘頭，即係唔計瞓覺啊，即係計埋瞓覺都係10個鐘頭。咁夜晚瞓覺冇意思㗎嘛。咁你都係活動嘅時間咧係2個鐘。星期6日如果人約咗出去又唔喺度，咁冇約嘅咁先1日半日喺度。所以其實逗留喺屋企嘅時間其實好短。係喎。咁其實之前成日話想有屋企度冇嘢好嘅家園，你喺入邊搞呢啲搞路啊，大家一齊玩大富翁咁，其實根本係唔會發生。係咁樣，即係你係會出去出邊比較多啲啦，或者留喺 office。因為我哋嗰個模式唔同咗，係啦。咁有啲老人家你梗係成日黐住屋企啦。咁但係我哋就真係冇成日黐住屋企，所以我就覺得屋企細細地係啱我哋用。依家唔係細細，啱啱好先嘛。係啦，係恰到好處。啱啱好。係因為我就係倒數先可以望鏡頭。咁啊，依家到阿 Divo 啦，係咁啦，唔該曬，係咁啦，拜拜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啊！其實咧，我睇過我哋嘅記錄喎，咁原來咧睇我哋影片嘅人咧，有成54% 咧都冇訂閱我個頻道嘅，你有冇聽到我講嘢㗎？嗱，其實咧訂閱好簡單嘅啫，我而家就教下你啦。其實你撳呢個訂閱掣，撳咗個訂閱掣之後咧，跟住再開埋個鐘仔，你開咗個鐘仔之後咧，咁其實咧，如果我一有新片，你知我突然間去過有新片㗎嘛，咁咧就會通知大家㗎咯喎。其實撳嗰掣好簡單嘅啫，撳完之後開埋個鐘仔，跟住如果咧你再click埋個 like 咧，仲更加好，佢會有個叻俾你嘅喎。撳嗰個訂閱掣咧係唔使錢㗎。希望大家咧幫我撳呢個訂閱掣。其實咧，如果大家都撳咗咧，10萬訂閱咧真係不是夢啊！如果大家可以幫我做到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有禮物送俾大家㗎啦。其實如果啲公公婆婆唔識撳咧，你就同個孫仔講，阿孫仔就會幫你撳㗎啦喎。唔該晒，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